咁其實咧，佢哋大部分講嘅嘢咧都差唔多噶啦。咁我濃縮啲啦。咁我就想講翻咧，我係喺新界區住嘅。咁我咧就喺半年前咧就離開咗上水區嘅教會。咁我就嚟咗喺觀塘翻一間教會。咁我咧就同一個姊妹咧，就兩個姊妹咧就好 friend 嘅。咁佢咧就係一個好熱心，成日同我哋咧就去傳福音嘅。咁咧，但係咧，其中有一個咧就喺我喺觀塘嘅教會裏邊咧就認識個姊妹。咁佢咧就介紹我另外一個即係我而家好 friend 嗰個 A 姊妹啦，咁就去話咧就有一個宣教士喺台灣嚟嘅，就想咧傳福音俾佢，因為我哋喺觀塘咧逢星期三先查經嘅，咁你住到咁遠咧，咁你不如唔好嚟啦。我哋咧有人咧專門上去佢屋企嘅，咁我呢個姊妹咧就喺屋企咧就咁佢哋就上嚟同佢查咯喎，咁我呢姊妹就查咗之後咧就話好好喎，話阿神咧已經翻咗嚟噶啦，咁啊叫我咯喎，不如你都試下啦咁喎，咁我就以為當一個朋友咁啊聽啦，咁初我嘅時候咧就係8月嘅，咁我咧就要翻工嘅，我下晝，咁佢咧就叫我得閒咧你就嚟聽啦，咁啊上咗4堂。咁上4堂之後咧，佢又講咯喎，最後佢已經講到啦，哇有本小書卷喎，其實我翻咧教會咧我都好耐噶啦，就聖經嘅知識我都知嘅，我明明睇到咧啟示錄咧第一章係講明咧耶穌翻嚟嘅時候咧駕著白雲嘅，係呢個係真實噶嘛，但佢哋咧會好多咧疑問，好多佢哋藉口啊嗱呢度啊呢段經文啊講道理咁樣咧，令到你都似層層咁嘅喎。咁咧我就好想同我屋企人分享嘅，我其實屋企咧好多姊妹咧都係基督徒嚟嘅，咁佢又話啦，嗱你唔好咁快同人哋講啊，嗱啲隱蔽㗎，佢哋好多觀念㗎，你唔好講住，嗱我哋淨係揾啲單純嘅人㗎啦咁講喎，咁我開頭聽下咧都覺得咧，哇，即係諗下先，咁我就翻到屋企咧我都諗過㗎啦，咁後嚟咧我就去即係我見到我呢個朋友咧，佢就信得好入迷啊，我就唔係成日嘅，佢咧就不停咁樣日日聽帶，日日睇嗰本書。咁後來我就發覺咧，由9月開始啦，跟住到10月開始啦，咁我就睇啲嘢嘅時候我就觀察。咁我妹妹咧其實已經發現咗我有問題嘅啦，因為見到我咧成日講咩末日啊，咁我就見到佢哋成日講咩世界末日就嚟啦，又播埋嗰啲帶啊，全部都係末世嘅，全部都係災難嚟嘅。咁後來咧我就由10月開始咧，咁我就好熱心啦嘛，咁我就聽佢哋講咯喎。咁佢咧由10月開始咧，佢就派啲通告啊！嗱，而家咧上邊咧嗰啲弟兄咧又叫你哋做乜嘢啦？有咩 order 啦？咁我已經咧覺得奇怪啦。啲工作指引係啊，叫我哋做乜喎？我唔係啊嘛，要做嘢嘅。咁後來我越諗唔對路，跟住到11月嘅時候咧，又話有 order 嚟啦，要做咩咧？包村做喎，包呢個棟大廈做，包呢樣做。咁跟住咧，我話唔係啊嘛。即係我話，跟住我話要我去做啊！我又覺得好要面噶嘛。咁我朋友咧就去做喎，走去拍門喎。我咧就唔去做噶啦，我又覺得好要面。佢話咧，如果你咁樣做咧，你又唔成全噶啦，你會被淘汰噶啦，上帝又唔喜悅你噶啦。咁我諗嚟諗去又唔對路啦。咁11月嘅時候咧，我又跟過去做過一次，就喺公園睇過嚟嘅。咁我望完之後，我就翻屋企咧禱告。再到12月嘅時候咧，佢又有 order 嚟喎。哇！又跟住世界就嚟末日啦，又要做乜做乜喎？我就越諗越唔對路，我就全部開始咧，我就禱告。我開始12月12號咧，我就開始禱告。唔係12月2號嘅時候咧，佢又話咩生命講座去呢個深水埗嘅，咁咧又叫我要揾人喎。咁我其實咧我就冇邀請過人嘅，其中我邀請一個啫，就試過聽過。後來就唔得，咁佢要我去喎，咁我就揾咗我妹妹去咯，同我妹夫去咯，咁跟埋我去聽啦。咁佢聽完之後咧，就覺得咧有問題啦。咁其實嗰段時間咧，我發覺咧，我妹妹佢哋咧對我好好，係一度咁樣跟住我嘅。咁其實我自己咧就觀察，咁我見到我身邊而家呢個姊妹咧都走唔甩，但係我咧由12月開始咧，我就攞低晒嗰啲新人嘅電話，咁啊攞咗一個姊妹、2個姊妹、3個姊妹、4個，今日有一個5個。咁有4個都走咗甩咯，咁我就話俾佢聽，嗱，你哋點樣做咧？拒絕唔好聽電話。我話咧，佢成日咧就 send 個電話嚟嘅，有啲信息嚟嘅，你拒絕唔好出嚟，食飯你都唔好去。佢係啊，叫佢嚟食飯喎。我話你唔好去啊，我就唔去噶啦。係啊，唔好貪人飯都唔好食啊，係啊，佢實有嘢講啊，全部都係大話嚟㗎。你記唔記得啊？每一次咧，我話約佢哋出嚟傾偈嘅時候咧，我明明叫佢去樓下等嘅。一陣間咧就多咗2個咯喎，嗰2個係咩人嚟咧？我啱啱撞見嘅喎，我話嗱呢啲係大話嚟㗎，
一個局嚟嘅。係啊，佢係成日講咧，又話呢個台灣宣教士明明喺中國嚟嘅，一陣間又話美國嚟嘅，一陣間咧就話咧係韓國嚟嘅。啊！我就諗下，我就依家咧我就呢個姊妹咧，佢琴日仲同我講，佢仲話100%仲信喎。佢叫我喎，你小心啲啊！佢叫我啊，佢仲恐嚇我啊！佢哋話你啊唔好褻瀆聖靈啊，個神唔好講啊！如果唔係咧，邊個又話死咗喎？邊個又咁喎？咁樣同我講喎。咁我話係啊，咁我就係啊威脅啊！所以我頭先嚟咧有個姊妹又係咁樣啦。我話咧，你聽我講啦，如果你禱告啦，我話咧你唔好再信啦，你再入個腦咧，洗腦咁樣咧，不停咁樣聽咧，你好難走翻出嚟㗎。係啊，咁祝福佢啦。嗱，我就沒收咗佢啲上邊指引，等佢我哋做教材啦。咁我哋好多謝阿黃姊妹同埋。